今次終於輪到我玩啦！位於深圳華強北嘅滬美攻略，我嚟啦！呢度有得玩卡丁車、真人 CS、跳舞機、溜冰等等嘅項目，仲可以免費去 live house 度食嘢同埋唱 K。大家準備好未呢？ Run！ 波嘅，精彩內容盡在余夫人 channel。歡迎翻嚟余夫人嘅 channel。今日余夫人帶大家嚟到華強北咯。華強北除咗睇電子產品之外，仲有得玩㗎。有咩玩？跟我嚟咪知咯。咁大家咧可以嚟到華強路嘅 B 出口，轉呢個方向就係呢度啦。大家可以過嚟呢個滬美攻略度玩㗎。咁我哋而家等埋一個朋友過嚟先，一齊入去啦。今日邀請咗 Katie 同我一齊玩滬美攻略，睇下邊個贏到最多嘅遊戲項目。Run！ 波嘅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喂，你想講咩？哇！一入去就有得唱 K 啦。呢度有3層咁多㗎。如果平時咧單人268，假日就係298，可以玩咁多嘅項目。究竟我哋玩咩好呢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場玩啦。一入嚟呢度呢，就係極速嘅電玩區，有好多嘅賽車啦，同埋電單車玩啊！我哋玩翻轉先啦。首先我哋玩呢個閃電摩托，再玩隔離嘅賽車。冇諗過呢度都有賽馬玩啊！仲可以同朋友幾個一齊賽馬添。中意玩 VR 可以玩呢個幻影星空，又或者 5D 嘅飛躍劇場。第一排會唔會最驚嘅正中間？呢一層仲有太古、方格大戰、射擊，連鴕鳥都有得騎啊！嚟呢度最好就係同朋友一齊嚟啦，2個可以 battle， 睇下邊個贏最多嘅項目。玩完1樓，我哋再玩2樓。一嚟就係一個電子版嘅鬥地主，仲有得同機械人捉棋。而 Katie 呢就去咗打 golf， 對面就係碰碰車啦。每次玩碰碰車，我哋都覺得好開心。如果有討厭嘅人呢，帶佢玩碰碰車就啱噶啦。2樓仲有保齡球場同溜冰場，唔識溜冰都唔緊要噶，呢度有個輔助器。呢度呢，原來有 DIY 嘅串珠啊，每人可以免費整一條噶。憑手環可以免費拎一幅油畫，大家可以喺呢度免費畫畫，好正。大家試過整陶瓷未試過可以嚟呢度整，因為呢度整陶瓷都係免費。呢啲就係大家嘅作品。手鏈已經整好啦，另外呢，可以喺呢一度攞一個畫板走，都係包埋嘅，後邊都有埋顏料㗎。完成啦！我哋而家攻上3樓。人 CS、卡丁車、飛鏢、射擊、射籃球、射靶同埋碰碰車。如果大家玩到攰呢，可以去嗰邊食個嘢，休息一下㗎。就係喺滬美攻略嘅右手邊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冇諗過呢度有間餐廳 ，live house 嚟㗎喎。哦！我哋2個都超興奮啊，因為呢度有得唱歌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餐廳啦，呢度咧可以免費聽歌同埋點歌㗎。咁憑手帶咧就可以喺度買嘢食，有9折嘅優惠。我哋呢個咧就係英式嘅全日早餐啦。
仲有咧，憑手帶可以免費3選1小食，小食就係免費嘅，每個手帶有1份。喺下面玩到攰嘅時候，可以上嚟補充翻體力，然後再落去玩過，正常發揮。食完嘢又繼續玩過啦。嚟到最刺激嘅部分就係玩卡丁車啦。呢度仲有得射籃球、射擊、仲有真人 CS。鹽仔，原來我先係鹽仔。如果大家中意唱 K 嘅話，呢度有好多免費 K 唱啊！門口呢個要俾錢嘅，而呢一個呢就唔使錢。當然啦，去 live house 唱歌都唔使錢噶。你最中意玩邊個？鬥地主。邊個啊？嗰個。呢個。咁我呢就中意玩卡丁車。咁你呢？你中意玩邊個？我中意玩溜冰場。我哋每一個人呢，中意玩嘅項目都唔同。呢度呢亦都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玩，好多唔同嘅項目啦，同埋佢有3層咁多嘅。好，下次再嚟玩過，因為呢度除咗可以玩啦，仲可以食同埋唱 K 啊！呢度唱 K 係完全免費，好鬼爽啊！如果你中意唱 K 嘅人就啱晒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啦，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漁夫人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最後我係輸咗嘅，但係佢哋唔記得咗，唔使懲罰啦，唔好同佢哋講。